先嗰個咧就同佢老公拖死，你就想同佢老公好翻，你係咩事啦？因為做錯啲乜嘢？我做對唔起我老公嗰事，做咗啲乜嘢？唔使咁緊張，你慢慢啲講。因為出咗軌，你出咗咩軌？同我一個客戶出咗軌。咁你點解要同呢個客戶出咗軌呢？你唔使咁緊張，你慢慢講。你呢明嘅冇人知道你係邊個。壓力好大啊！你慢慢地點軌？點解會出軌？因為我個客戶同你講。因為我客戶實平常時我壓力好，上班客壓力好大㗎。平常時間唔中同我客戶傾下偈。而家我同我老公嘈咗交啦，但係我知道我錯啦。我而家真係對唔住我老公小袁姐姐，但係我好想佢原諒我，但係我點講佢都認為我只係精神出軌，我冇其他出軌㗎。但係我點講佢唔信，所以今日我想約佢上嚟連麥。你係精神出軌，嚇得我。我而家心理壓力好大。你唔使，你唔好哭泣。我知你心理壓力大，你係精神出咗軌係咪？因為個客戶平常同我哋公司業務好多來往，平常我哋啲部門同佢玩得幾好嘅，因為佢好多業務同我哋來往，所以平常我得閒間唔中同佢傾下工作上邊啲嘢，佢又讚我靚，又讚我有能力。講邊個女仔唔想其他男人讚你呢？係咪？係。咁傾下傾下。傾下點？你我見到你好難過。傾下點？傾到我生日咯，講佢未問我想要咩生日禮物，講我未講，隨口一句話我要 LV 同一份白金鑽石頸鏈咯。講我當時我都係開玩笑嘅，講我估唔到佢即係話第二日佢叫咗人送去我宿舍，因為我而家我同我老公兩地分居，唔住埋一起嘅，因為佢個工作離我工作有少遠，所以我下住喺宿舍。咁然之後你有冇收？我問你。咁如果我係有收咗，但係我客戶同我講，如果我唔收嘅話，以後啲業務唔俾我做，佢覺得好冇面咯。你覺得有係咪真係有咁大方嘅客戶㗎？不如將你個客戶介紹俾我識啦。如果係咁樣，但係我又驚我冇嘢做。佢咁樣講，我又驚我冇嘢做。明白。咁樣，但係我知道女人，我已經收咗啦。但係我後尾我知道，女人一定要獨立，先有自己嘅人生，唔使人成日靠老公㗎嘛。小袁姐姐，你想你自己獨立，所以你又好在乎呢份工。係講我夜晚得閒，有時無聊嘅時候，又揾佢嚟傾下工作上啲嘢，傾下講。有時人都會生情噶嘛，有時佢同我有好多共情，好即係話，我覺得佢好了解我，知道我想要啲咩。但係我老公從來唔了解我，所以你係精神出咗軌係咪？我明白。咁你係咪約咗你先生上嚟？係，我約咗我先生上嚟，我麻煩你幫我連下佢麥。我有2個匿名連麥嘅，下邊呢佢就係菠蘿包，我全部連晒上嚟，我睇下邊個係好唔好？好。喂，係你好，我聽到係男聲嚟嘅，你係上邊個姐姐呢？約你上嚟嘅定係點樣？係。你好，哥哥。你好，小袁姐姐。係，咁啱先呢，佢話做咗對唔住你嘅嘢，佢精神出咗軌，佢想你原諒佢。佢啱先都講啦，係咪因為收咗出邊嘅客戶嘅一個 LV 包包同埋一條鑽石頸鏈，令到你哋夫妻之間產生咗摩擦？小袁姐，我同你講，佢啱先我都喺度聽緊，佢話佢做錯咗，唔應該收人哋嘅包同埋頸鏈。但係你知唔知佢點喺微信嗰度點同人哋傾偈點講㗎？點樣？佢話好中意啊！咁包個人都中意。佢仲話咁大個人第一次收到咁嘅驚喜啊！咁佢咪第一次收到咁樣嘅驚喜？咁我平時都有送啲首飾之類俾佢啊嘛。咁一個 LV 都萬幾啦。咁我哋普通家庭邊可能送到 LV 咁貴嘅嘢俾佢？都係平常嗰啲包或者頸鏈嗰啲咯。明白。所以咧，佢咁樣講，佢話如果我唔收，講佢唔俾業務我接，講以後好驚我以後喺公司冇地位冇業務去跟。咁點哥哥？佢呢啲只係講另外一面都未講出。另外一面呢？唔單止啊，淨係收人哋包包啊同埋頸鏈啊。佢點樣？咁樣呢啲嘢我都唔好意思喺度講。你匿名嘅冇人知嘅，你講好痛苦，你吊住我。你知佢同嗰個麻甩佬出去行街食飯都算啦。
嗰麻甩佬同埋送埋嗰個跳蛋俾佢，要佢塞喺裏面嗰度同人哋食飯。你知唔知佢喺微信嗰度點同人哋講噶？人哋送俾佢，佢話好噶，仲要買咗之後寄翻去宿舍嗰度，仲咪截埋圖俾人哋。呢啲佢點解釋啊？呢啲唔係真㗎，真係唔係真㗎，你冇信佢講啦。咁真定係假，哥哥？梗係真噶，呢啲我喺佢微信嗰度睇到噶。到底點嘅姐姐？即係話我收咗佢包包同頸鏈咯，我冇做其他對唔起咁佢。佢都話喺微信嗰度睇到你嗰個你嗰個客戶送咗隻雞蛋俾你係咪？我哋叫雞某蛋、跳某蛋係咪？有冇你有冇收到過？我有收到。咁點解你要收咗人哋一啲咁樣嘅嘢？我嗰時諗到咁多。咁你冇到諗到咁多，點解你要收咗呢啲嘢？佢話如果冇驚得罪佢，咁你驚得罪佢，你收咗人哋嗰嚿嘢。對唔住啦，老公，真係對唔住，以後我唔做呢啲嘢。咁你原諒我一次啦。你冇同我講對唔住，你自己做咗啲衰嘢，你仲好意思喺度講？小燕姐，你唔知啊？你同我講我點衰？我唔知啲乜嘢，你講。小燕姐，我同你講，佢收咗人哋嗰個禮物之後咧。人哋話約佢出去食飯，叫佢喺下面嗰度同人哋出去食飯，仲錄埋視頻俾人哋睇，錄埋佢點樣放落去，跟住點樣落樓梯出去食飯。你有呢啲嘢使唔使我當住所有嘅面？呢啲使唔使我當住所有嘅面將嗰啲記錄講晒出嚟啊？你知唔知我壓力好大啊？你唔好講啊！你炒唔炒？你唔炒我都炒。咁倒數第二咪，你又講下。係咪到我？你後生仔。我唔後生，我50歲啦，應該都係淫邪之人嚟嘅。你講下。錢收咁貴，一包肯定有博嘢噶啦，點可能冇博嘢？呢個字咧會封號嘅，唔好意思。我唔明咩意思。我覺得佢收嘢咁又分居，肯定。搞，你可以講個搞，唔能夠講個波屋。佢收咗包，收咗嘢，咁生日又陪人哋，咁又乜嘢咁係咪？咁我覺得佢都係出咗噶啦，點可能係精神出軌咧？咁姐姐講啦，你自己解説啦。呢個哥哥咧係旁人連上嚟嘅，佢就揾到呢啲咁樣嘅話即係話嚟懟你啦。你好，荷包同埋虎牙姑娘。姑娘，你講先啦。我覺得佢反正都係出咗軌定有回音咩？仲有還可以。我覺得佢都係出咗軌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冇會收得人咁貴重嘅禮物，人哋一樣冇會送咗咁貴重嘅禮物俾佢。我想再聽下哥哥仔講佢知道嘅事情。我驚得罪咗客戶，我先收㗎。我想聽下哥哥仔再講嘅嘢，我想聽下。呢啲仲唔夠。原來藉口我嚟㗎。係信落去，但係我冇出軌，我冇同佢做啲咩嘢。你講到邊個都唔信啦，出咗軌就出咗軌。呢啲嘢我唔信，你冇同我講咁多，你仲喺度理氣直撞添。我錯啦，老公，我真係錯啦。我想問咧，會唔會我刪咗一部信息，你冇睇到前面嗰啲信息啫。咁有冇塞入去先？我有刪入去，但係我冇做同佢有其他啲咩拉楞，我冇出軌。你點解收人咁貴重嘅禮物呢？咁女人都係有小心。咁你唔係，我想問，咁你收咗禮物，點解你唔賣咗佢俾錢你老公用咧？即係如果你對嗰個男嘅冇嘢，你咪賣咗佢俾啲錢你老公用咯。啱唔啱？人哋送你冇，你又唔要噶。我唔要㗎，人哋送嘢俾我，同佢冇關係，我肯定唔要啦。我唔會攞人嘅嘢喎。但係我不是我真係冇出軌，我點解要咁你有冇賣咗佢呢？用先？你可以人哋送俾我個嘢，我點解去賣呢？你同我講，人哋送俾我個嘢，你又講下嗱，你好，荷包。咁會唔會？我想問咧，你係買咗嘢之後同佢打9針，還是未買嘢之前已經同佢打9針？我一直冇同佢有咩拉楞㗎。人哋淨係塞咗入去，精神出軌。佢有冇去過宿舍度揾你？佢冇去過你宿舍揾你？係叫啲下屬送禮物去我宿舍，我去到我宿舍。你同佢去完街，佢有冇送你翻屋企？有送咗樓下就算數，冇上屋企，冇上宿舍，冇，肯定冇。咁你點解要拍視頻俾個男人睇？乜嘢視頻啊？咪叫佢拍住點塞落去下邊嗰度啊？姐姐，咁我問你，點解你要咁樣？講啦，姐姐。要㗎。佢叫你做就做㗎啦。點解你老公叫你唔做，你又唔聽你老公講嘅？點解你唔賣咗佢俾錢你老公用咧？人哋免費送俾我，點解要賣佢送俾？咁咪就係咯，咁你唔係我要我客戶，我唔敢得罪佢㗎嘛。嗱，而家我俾個辦法你，我睇下你老公原唔原諒你。你辭咗份工，回歸家庭，揾嗰份工做，同所有客戶所有 cut 晒佢。你睇你老公原唔原諒你，得唔得？呢個冇可能原諒㗎。邊個男人可以原諒呢啲事？睇開啲，如果佢冇肉體咩嘅話，你點解我要辭職？如果唔肯辭職嘅咧，仲愣住嘅咧，你唔使原諒佢噶啦。點解我要辭職呢？咁咪唔好辭職咯，係啊。哥哥仔，我就係同你講，你叫辭咗份工，斷晒所有人，
還晒所有嘢俾人，所有之前嗰啲客戶全部唔好聯繫。你試下原唔原諒？姐，你幫我放我咁落我幾錢去先啦。一個月？佢幾錢一個月？佢揀喺直播間同你哋講咩？你幾錢一個月啊，哥哥？我份工唔係好高工資，都係幾千蚊到啫。哪怕我老公窮到死，我要同你一齊但係呢啲都唔係佢出睇啊！嗰日旅遊。佢個父母上有老下有細，佢養得起條家咩？哥哥仔你自己諗啦，佢已經開始睇唔起你啦。雖然唔係咩大富大貴啊，但係我盡你自己知我壓力能力。有幾大？開佢從來冇滿足你諗過，就係淨係諗佢自己。唔係，我係諗佢哪怕我老公好窮，我係諗呢我都唔會嫌棄我老公。花語你好，其實成件事咁個個嚟人咧會有上進心噶啦。唔係話有啲嘢唔係話上進心就得嘅，呢個男人係乜嘢能力嘅，你自己知㗎。其實成件事嚟講，姐姐你都冇去認錯，你又即係我唔係話你一定有係犯錯啦，但係你都冇去認錯，同埋你想嗌翻你老公嘅話，你都唔係咁嘅態度啦。老實講，姐姐，我上嚟幫你，真係抱我想問你一句，歉，我因為姐姐，佢平時姐姐佢冇你停咩本事，因為平常都係我衝喺前面，姐姐停啊乜姐姐嘢我都係我管。心姐，姐姐你講句先啦，要阿心姐，你俾我講句先啦。你再係咁樣嫌棄你老公咧，你落去啦，我都唔係幾想同你講嘢。姐姐你停一停，我幫你。我啱啱已你聽我經話講，你冇姐姐你認錯聽人。講嘢，姐姐你唔好講住，你聽我講。你講，你話你冇出到軌，我就想問你一句，姐姐，我哋下邊嘅私處，我哋下邊嘅私處聽清楚，係可以邊啲人可以望到嘅？姐姐你答我得啦。你下邊嘅私處，一個女人下邊嘅私處係邊個可以睇嘅？下邊嘅私處，我哋女人嘅私處。我冇出軌。我冇話你出軌，姐姐你答我。我哋女性嘅私密處係邊個可以睇？你答醫我得啦生。，醫生，我哋下邊嘅私處係乜嘢人可以私有化？咩人可以私有化？醫生，咩醫生？小圓，我哋隻蚌姐姐，我哋隻蚌係邊個可以睇嘅？係邊個可以私有化？就得啦。私有咪自己咯，老公，老公啊，原來屌你啊！小圓，自己哦呢係啲有老公私有化嘅咧？你同我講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姐姐點解會私有化？只有老公先可以私有化，係你老公嘅專利，都唔係你嘅，係你老公用嘅，只不過放喺你度嘅啫，姐姐喺你身上保管，用嗰個係你老公，睇你老公睇，唔可以俾其他男人睇。姐姐咁嘅原來，唔係同隻大姐仔唔講，大姐仔唔識嘢嘅，收聲，大姐仔。講嘢你我講其實姐姐，嗱我同你講完，呢個我唔得閒。係我嘅，點係我老公嘅呢？點解唔係你老公？邊個俾你？邊個用嘅？你下邊嗰隻，你隻旁邊個用嘅？係咪你老公用？係咪你老公睇？咁你諗住除咗俾我睇，仲想俾邊個睇？姐姐我唔同你拗。睇人。姐姐，我唔同你拗，喺我哋女性嗰方面，即係我哋正經人家嚟講，隻蚌就老公專有化，係老公先可以用嘅。真喺我身上，點會係我老公嘅私有化呢？你講啱，姐姐，嘢要我知要啲道理道唔係你。老公私有化，你身上嘅係多個男人嘅私有化，就係咁簡單。姐姐，我冇話你出軌，只不過你隻蚌係男人都可以用，就係咁啦。我唔同你拗，姐姐，仲有姐姐，你係想叫小圓幫你勸你老公，叫你老公原諒你，但係我上嚟咁，你上嚟咁耐，我未聽到有個你嘅內心點樣去真誠意去道歉，只有話你老公，你揾幾多錢，你咩態度咧？姐姐嗱，話俾你聽，姐姐，我幫你態度係點樣咧？如果我想我老公原諒我嘅，我就會講，老公，我係錯咗，我係犯咗我唔應該犯嘅錯，但係我已經犯咗，但係我會改。雖然你揾嘅錢唔多，我會同你繼續捱。我唔會話你揾錢唔多而我出軌嘅理由，我唔會話我老公揾幾多錢，依家老公係你自己揾嘅，姐姐，冇人逼住你㗎。呢啲係叫道歉咩？你係想掹翻你老公咩？仲好似大到老公咩咁？哥哥，我本來想幫你老婆嘅，但係我聽到佢嗰句，你揾幾多錢又唔夠養仔，又唔食啊，上有老下有細，又話有咩壓力，姐姐？我都道歉你道咩原諒我。歉，姐姐？你道咩歉？你上嚟都係睇你老公唔起，你道咩歉？道歉就好似頭先我咁講嘅，老公，我係錯咗，我係犯咗一個好嚴重嘅錯，我以後改，我唔會睇唔起你揾錢少，我哋兩個一齊去阿花語你又講下花語，你應該係咁講。唔鬧佢啦，小月，我落咪啦。而家唔好咁激動先，又講下阿花語。因為個電話都差啲爆炸咁滯，係啦。
係你講。因為我覺得兩公婆咧，其實一定係會有壓力嘅，即係姐姐即係犯錯啦。咁我唔係話佢一定係即係出咗軌啦。咁即係有冇出軌？咁佢自己同佢老公之間先。咁即係一邊個天平嘅平衡錯咗，佢承唔承認？即係一個人做錯承唔承認？可唔可以坦然承認係好難。其實既然件事去到咁樣嘅白熱化嘅時候，一定係唔會有一方錯晒，或者一個方面係佢冇本事，我先唔想辭職啫。阿花園你有回音，花園嚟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嘢。係佢冇本事，我先唔想辭職啫。倒數第一個嘟嘟聲嘅，倒數第一咪嗰隻嘢。姐姐，如果咧你再講話佢冇本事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唔會有人再幫你噶啦。嗱，阿菠蘿包你又講菠蘿包。佢根本由上到嚟而家，佢話自己壓力大，不停咁講我老公點樣不是冇本事揾唔到錢多謝維心，多謝。佢爭在未講呢句死窮鬼咋，佢爭在未講埋呢句嘅。嗱，咁唔係挑撥嚟㗎，你聽聽阿菠蘿包講嘢。你咁嘅態度咧，其實唔係想嚟同我老公和好，你係要個老公接受你以後再係咁樣。哥哥，你講下嘢啦。你知唔知最令我核突係咩事？你做呢啲唔係你做呢啲事，而係你今日連上嚟仲喺度扮晒嘢，好講嘅話，我錯啦，但係咧又係唔認。你連一句嘢我做錯事，對唔住都唔敢講，冇一句真嘅。其實呢個哥哥咧唔係一個好強勢嘅人，其實佢自己個心軟嘅姐姐，係你令到佢二次寒心。老公真係對唔住，我知道錯啦。你明認我一次好唔好？你坐喺邊度？你知唔知你坐喺邊度？佢坐喺邊度？我錯到唔應該係貪心收人禮物，以後我唔會咁啦。你咪錯喺貪心，你錯就錯住，你從頭到尾都冇當我係你老公，你當我係傻仔咁樣。冇當你咁多年來，你而家當小賢姐姐嗰啲係觀眾，你直情係將直播間所有人當觀眾，想大家幫你鬧我，逼我原諒你。多謝明哥，多謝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唔會原諒你嘅。我今日上嚟，我都唔係同你話和好㗎。老公，我唔想離婚。咁你唔係想嚟和好嘅，你想點哥哥？你信我啊！我上嚟係當住所有面同你講清楚，我哋係冇可能嘅，我哋離婚啦。唔係老公，求你啊！佢係冇可能啦。辭咗份工，同啲人脫清晒關係，翻你老公身邊，同佢。你哋有冇小朋友㗎？有個6歲嘅細路仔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可唔可以原諒佢一次咧？姐姐，你願唔願意辭工？姐姐，但係我辭工，佢養唔起條家呢。你都可以翻你老公身邊。呢個都唔係你出軌嘅理由嚟㗎。雖然我唔係咩大富大貴，揾唔到好多錢，但係我都冇對過做過對唔住你嘅事。雖然我哋係平凡一啲，買唔起嗰啲 LV 袋、嗰啲頸鏈俾你。但係結婚咁耐，你對我哋點樣啊？成條家都係靠我點辭西北風？我唔係想聽你講。姐姐，我想問下你，咁如果你唔辭份工，你就繼續做落去，你就冇咗個家庭。同埋，我想問下你辭咗呢份工之後，佢咁多年連一台寶馬都買唔起，你諗？點解一定要買寶馬咧？點解我唔可以有呢？點解？咁你因為你嫁到個家庭係咁樣樣，你就係唔可以有，你可以。所以佢唔冇上進心咯。你呢份工唔可以揾到第二份工嘅咩？佢幾錢工資，我幾錢工資。我問你，你係咪可以辭咗呢份工之後，你唔揾唔到第二份工？我要靠我自己努力。咁你係咪可以靠自己努力揾到第二份工？姐姐，你而家點努力啊？擘大嘅髀努力啊！你講嘢可唔可以冇講？咁你而家係咪靠？咁你係咪依家要靠影視頻俾人睇先可以攞到義務，先可以揾到錢？咁你同出面企度攞住嗰啲有咩分別？我花咗好多心血喺我嗰份工上面，我做咗好多嘢，你哋睇唔到，你背後嘅人長期喺度長期唔知我幾辛苦幾努力揾住嗰份工，因為我要撐埋呢條家，你唔明㗎，你哋唔係㗎，其實有時候咧，你對老公嘅尊重，你係最起碼呢個男人咧，佢話有幾千蚊，咁你唔係話唔好意思，哥哥，你哋兩個追求嘅嘢唔一樣。點解呢？你冇能力，你工作平，你幾千蚊一個月，阿姐姐佢追求咧住洋樓、養番狗、開寶馬。而家三觀唔齊咯，佢三觀同我三觀唔一樣咯。你冇能力，你要一句你冇能力，呢個姐姐仔，你有啲嘢強求唔到。你冇能力滿足你老婆嘅願望。係。
你唔係冇能力，係你只不過係你嘅能力滿足唔到你老婆嘅慾望。煮完呢兩日嗰個回音好犀利，而家怕唔怕？都係有，今日同琴日都有。有冇回音？快啲復復梁仔！我只想同翻我老公好翻，但係我又唔點解會有咁大回音啊？梁仔，你快啲復復我，唔該。咁頭先阿菠蘿包姐姐已經俾咗建議你仲係咬死喺度咁樣樣。你問題，你今晚喺度表晒態，你老公都原諒你。下邊個姐姐，你唔好出聲住，我而家講睇有冇回音。有。嗱，你等等我嗱，而家有冇回音？而家有冇？好啲，而家好啲。有冇回音？快啲復我，冇定係有？冇回音，但係嗰個聲音咧係好應聲，而家咧好多。而家有冇？冇，而家好清楚。係好清楚，而家好清楚。而家冇係咪？咁主要咧就係出邊嗰個倒數第二咪嘅哥哥有問題。如果咁樣嘅個咪有問題，好啦係咪？冇嘅就係佢問題，唔關我事嚇。OK。而家我拉近，而家有冇復我？冇回音啊！阿梁哥，你而家復我，有震音係咪？我講多幾句我都落去啦。你唔關你事，你嗰度唔關你事，係佢嗰度有事咧，佢會出現一陣嘅回音，係佢唔係你啊。好應聲，即係話好似一個空曠嘅即係嗰啲好合窄嘅空間入邊講嘢嗰種應聲。咁我而家好咗好多啦，係咪？唔係，如果你開咗佢咪，你一陣間就會有噶啦。嗱，我開咗佢咪，喂？點解你會有回音嘅？我唔知道你哋用咩手機點樣開㗎？聽到未？上邊個第一咪唔怕，第二咪你老公怕。而家冇事，一陣間講下有事，可能會有事有。佢唔係陣有嘅，佢耐唔耐就會出現得比較明顯。阿哥哥，頭先阿菠蘿包姐姐俾你嗰個建議，你得唔得？可唔可以俾個機會大家？因為你大家有個細路仔。老公，你諗下細路仔咯，仲咁細，先6歲。咁你可唔可以辭工翻屋企，或者辭工換個第二份工？俾個機會佢。冇咗雙嘢喺我呢份，冇可能啊！你唔好話叫我辭職就辭職噶啦。佢依家仲未知錯啊！我點俾機會佢？唔可能嘅事。咁你冇得我俾少少建議你，其實咧你老公咧開頭咧係發負氣，想講晒啲嘢出嚟，發完負氣之後咧，佢係有少少心軟嘅。但係你喺度猛咁講嗰啲咩窮冇本事，嗰個心咧又唔舒服啦。只要你咧俾個誠心出嚟認錯，辭咗份工，翻去身邊揾少啲錢，大家一齊過，我諗你老公會原諒你噶。但係你如果要堅持唔辭咗份工去翻去身邊咧，又嫌佢呢樣嗰樣啦，我建議你都同你老公拜拜啦。小圓我落去啦。嗱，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？我唔會辭職㗎，我希望你考慮清楚，你離婚嘅話，我會揾到一個條件比你更加好嘅男仔。好，既然你都咁講，你咁廢嘅男人，你同我離婚，你仲揾得到我咁樣嘅老婆咩？你呢啲老婆，我情願單身我都唔會要。你信唔信呢？你以為而家好好揾老婆嘅？你老婆係從8千年裏面看不起你。哥哥，真係冇必要挽留。哥哥，我話你呢都唔知點講。啲女人，我情願單身我都唔會要你啊！好嘢，冇錯，好嘢，唔好為咗想走生噶啦，小圓，我啱啱想撳走噶啦，我一聽到而家佢咁樣講咧，我就姐姐，你放過你出邊大把碼頭，你去發展啦。你咪唔好走啊，老公，你唔好走啊！你頭先唔係你啱先唔係咁講喎。你話你老公嚟咗，你揾唔到老婆，試下啦，放長雙眼。你老公淨可以買到電雞啫，買唔到寶馬嘅，唔啱你嘅。你老公滿足唔到你嘅慾望。電雞都買唔到，你老公買單車咋？你老公滿足唔到你慾望啊！走啦，你揾到寶馬啦，寶馬俾你嘅。你買寶馬。哥哥，係佢都唔翻嚟，佢哋心都唔喺度。喂，老公，小圓姐姐，佢割咗佢喎。阿菠蘿包語言識別唔到，應該係剩翻個菠蘿包，唔係嗰個下邊嗰個蟲蟲，上邊兩個姐姐。嗰個姐姐俾人哋 cut 咗落去，唔係個姐姐係語言識別唔到，嗰個哥哥佢自己走咗，唔關我事啊。幫唔到啦，小圓。幫唔到。佢就算佢哋好翻去咧，佢都會繼續要啲業務咧嚟用啲身體嚟要啲業務咧。我都唔知咩業務嚟嘅，其實。倒數第一咪嗰個係邊個嚟㗎？有啲人係中意咁樣嘅。倒數第一個係邊個嚟㗎？淨係睇到眼前嘅利。花6蚊個出聲陰公。唔多。小圓又上嚟啦，又七佬，你快啲講。喂，佢啲業務就係識人啲顧客嘅，做業務係好似以前啲小姐咁樣佢換你。咁樣唔係講咁。你冇講到個風鳩就中我，你個油漆工啊，你個鹹濕工，你唔好開風扇，你講嘢。真啊喎。關部風扇佢冇響你落去油漆落。關咗啦。
嚟咗熱西喎。熱唔死你嘅，唔死得嘅。喂，我話佢啲業務係用色啦，引啊，即係揾業務啊。得㗎啦，咁人哋個老公都唔制咯，算數咯。肯定唔制喎，做男人佢哋唔制嘅。你唔制算啦，有質攞。屌人你買嘢啦，我落去啦。好，多謝你菠蘿包。倒數第2咪係邊個嚟㗎？叫佢去我公司做公司，批2萬蚊佢，批佢。你開公司㗎嘛？佢梗係咯，你自己就攞晒㗎，原來。係好犀利㗎，2萬蚊個月咯，培訓咯。而家你落血啦，好唔好？問你肯唔肯先啦，2萬蚊個月，到28歲都唔怕，揾翻個後生陪下瞓都好咧。擺落去。好，拜拜。發暈嘅啫。我8年。你85年嘅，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拖死佢你嘅時光有幾長？我陪你去金吉，你係咪去西藏？我陪你去啊。我要匿名嗰陣有識嘅人。識啦，嚟我放你落去先。嗱，有人排住隊噶咯喎，你要而家練係幾時練？我而家練。嗱，你而家練嘅咧，你倒數第1咪，我等你，你快啲查找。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有特價機票嘅，買半年或者1年隨時飛行2000幾，國內飛邊度都得。阿梁仔，點解你唔買得到2000幾蚊嘅咧？點解你要買3000幾蚊？你要嘥阿老姜嗰啲錢咧？因為飛林芝每2日先有一班直達嘅。我可唔可以飛到去我可唔可以直接飛到拉薩再去轉機會平啲？拉薩全部都要轉機，冇直達。咁邊度可以平啲？反正好麻煩嘅。如果你咁樣飛嘅話，你好麻煩。只有直達你係最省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其他嘅地方你又要用車嚟送你過去咧。唔係心靜如水，你冇匿名，你睇唔睇得到？你根本都冇按匿名嗰度。我冇識得點按。你不如等下改咗個名佢好唔好？喂？心靜如水，其實你今年幾大？其實講真，你話你85年，你話你老公要離婚係因為乜嘢而離婚呢？匿名水燕姐姐，我係98年，我唔係85年。你係98年，咁點解你要拖死佢呢？啊？因為佢叫咗好多年離婚，佢唔肯離，我又。咁點解呢？叫咗好多年離婚，你98年你先至30歲，係嘛？98年幾歲？我計數先。出咗軌啦。邊個出咗軌？我老公啦。咁佢出咗軌，你幾年前開始離婚嘅叫？佢幾年前開始叫離婚嘅？佢已經叫咗幾年啦。咁我想問你，咁佢叫咗幾年，點解你唔離呢？係佢唔肯離，唔係我唔離。咁你識唔識得起訴佢呢？咁佢而家佢話叫你離係咪？係。咁點解唔放手呢？我唔想放手。點解唔想放手呢？你先至28歲，你好愛佢。佢都拖咗我咁耐，我點解要放手呢？咁我問你啦，你覺得女人嘅青春有限定係男人嘅青春有限？你嗰邊好嘈，你可唔可以靜少少？唔係，我依家喺車間。你而家喺車間係咪？你老公有冇嘢做㗎？佢有嘢做，佢係開車嘅。佢每個月會唔會俾錢你？唔會俾錢俾我。佢唔會俾錢你，你嘅情緒價值來源於邊度？你同佢喺埋一齊？我又唔知。咁你覺得你難唔難受？你28歲，你繼續拖嘅，你拖到30-40歲，你覺得你會唔會幸福？佢冇所謂，佢繼續出佢嘅軌，咁你呢？佢依家日日催住我要簽字，我唔肯。咁你咪叫佢補償你咯。佢又唔肯補償俾我。佢唔肯補償你，咁我問你，你有冇小朋友同佢之間？你冇小朋友，你拖乜嘢？你係因為冇得生而唔能夠同佢喺埋一齊定係咩問題？唔係我冇得生，係佢自己有問題。咁點解你咁傻呢？去年9月份時候叫離婚，我都攞住結婚證翻去啦。我叫佢翻來離，佢翻來佢又唔肯去離，然之後過年我跟佢翻去過年，佢話要離，佢又唔肯離，依家叫我嚟，我冇可能簽字嘅。你傻，你咋冧啦你，佢又冇得生，你哋兩個之間又感情破裂，佢又冇俾錢你，你係咪真係想挽留佢？我想問你，我冇想挽留佢，我依家所有個你覺得你係拖得死佢咩？我問你，你唔渴望有新嘅感情開始嘅咩？你同佢結咗婚幾多年？19年就結婚。你19年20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，你結咗婚7年咋？7年你過成點樣啊？一地雞毛，一個小朋友都冇。佢哋屋企人對你好唔好啊？依家佢出軌，連佢老豆老母都知道。咁佢老豆老母係點處理呢？點處理？佢嘅意思即係想佢外面有一個，屋企有一個啦。佢想，咁你想唔想？我肯定唔想啦。咁你點解要拖呢？你拖乜嘢呢？我問你，你而家單身仲未有小朋友，你拖乜嘢呢？我要佢俾錢俾我咯。俾得幾多錢你？我問你，一個開車佬佢能夠俾得幾多錢你？你話俾我知，如果我放開晒一切，我重新開始嘅，我食我嘅，用我嘅，我依然好似個大姐仔咁樣。我就好似等於係我未結婚咁樣嘅啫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結咗婚咁多年都係佢食我嘅，我食我噶。咁你佢食佢嘅，你食你嘅。係。咁你為乜嘢啫？你點解唔對自己好啲呢？因為你值得更加好嘅男人去愛。你28歲，你大好年華。嗱，有冇28歲嘅姐姐仔連上？我問你，有人話寧教人打仔，莫教人分妻。28叔，我連你，好唔好？
我問你，我結咗婚隔7年，我食我嘅，我老公食我自己嘅，佢喺出邊出軌嘅，我先至28歲，我仲未有小朋友，我應該點過？你哋話俾我知，我係咪一直拖死佢？佢出咗軌都唔緊要，我要同佢有 BB， 我要繼續同佢喺埋一齊內耗自己，直到雷生雷世，永不超生，打落18層地獄，大家煙消雲散，灰飛煙滅為止。你認唔認同？我先至28，如果我58，我唔嚟噶啦，姐姐。我48，我亦都唔考慮嚟噶啦。但係我而家係28，我係花一樣嘅年華。如果俾你，我已經早走早着啦。早躝早世界咯！有人話喺出邊揾一個懷孕俾，咁你覺得你陀住人哋嘅 BB， 你同佢喺埋一齊，你覺得你覺得過意得去咩？係咪？你陀住個 BB 咁，佢會對你好咩？佢亦都俾唔到任何嘅嘢你噶。點解我哋唔及時止損呢？多謝你啊，原子彈啊！我睇下我哋直播間有個叫做茉莉花嘅吓。阿茉莉花，我英文點稱呼你？咪叫做詹米斯啊 Hello， 小圓姐姐。我點稱呼你個英文？叫做詹米斯係咪？唔係，我英文名叫 Jasmine。咁啊 Jasmine 咪詹米斯咯，都得嘅。其實叫茉莉花就 OK 噶啦。哦 Jasmine 即係英文係茉莉花咩？係啊 Jasmine 嘅英文係茉莉花。你香港嘅係咪？我香港人嚟㗎，我而家29歲咯。你29歲，如果俾你一個男人咁樣去內耗你呢，你會唔會繼續去漚住你心有不甘？然之後我繼續拖，我要拖死佢，你個心會唔會咁諗？嗱，我咧就未結婚嘅，但係咧其實我有一段差唔多咁樣嘅經歷嘅。咁我之前就同一個男仔一齊咗8年㗎啦，到最後咧佢就出軌。我嗰陣時咧好似佢咁樣諗㗎，即係唔好放手咯，大家鬥內耗咯，係咪先？你有你出邊風流，我就永遠都唔俾你帶個女仔返屋企。我以為咁樣係對大家我唔放手，我唔甘心，所以我就咁樣做。但係到之後，我發現我自己人生過到一團糟。好多人都同我講，不如你過好你自己生活啦，即係做好自己。做女人係要對自己好噶嘛，係咪先？我仲有 Jasmine， 你聽聽嗱，有個叫鄉下妹嘅，咁佢江門嘅，佢話低質量嘅婚姻不如高質量嘅單身，你有冇聽過？我有聽過，我就係同自己講，不如我自己扮到靚一靚，大把人錫我，大把人愛我，我點解要對住一個唔中意我，每日翻到嚟見到我都唔想同我講多一句嘅男人？我點解要？嗱 Jasmine， 你等等，我想問下你，一個男人佢愛你，男人啲錢係攞嚟做 Jasmine， 你話俾我知啊？邊個男人愛你，佢啲錢就係攞嚟錫你咯。係，男人啲錢係攞嚟花㗎。呢個姐姐仔可能咧佢冇匿名，佢唔夠膽再練。男人啲錢係攞嚟花㗎，男人個口袋咧喺邊度咧？佢個心喺邊度嘅？講真嘅。冇錯，真係。所以點解要對住一個又窮又唔肯俾錢你，你又要每日對住佢，佢又唔中意你，明知佢出邊仲有第二個嘅人，搞到自己咁樣，其實一啲都唔開心。係同我結咗婚7年，連個細蚊仔都冇過。咁其實咧，上天係眷顧你嘅。點解佢會眷顧你呢？就係因為你而家咧毛都冇條仔都冇個，佢等住咧上天俾機會你放生你自己，然之後咧揾第個，咁個第個大昂柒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其實個天對佢好好，真係一個小朋友都冇，仲要有青春，而家仲要靚女，把聲又唔差，出到去有邊一個唔中意？又未？你而家匿名年係咪2蚊雞嘅就係你？嗱，我年係咪2蚊雞？你係咪你匿名年咗？喂，你好，小妍姐姐。係你好，你係咪嗰個姐姐啊？喂，你係分享故事嘅定係啱先嗰個姐姐啊？你可唔可以講嘢？喂，而家話嗱呢個姐姐我教壞人，我就問你一句幫我連阿豆豆上嚟，我問你教壞人，我問你一句可唔可以？我就問你一句嘅啫，你老公出咗軌，你老公1分都唔俾過你，你老公成日都喺度同你講離婚，你今年先至28歲，你老公佢生唔到小朋友。你會點怨豆豆？你話俾我知，我係咪要糾纏落去？我要死夾硬去跟住佢，同埋佢喺埋一齊，係唔係？其實嗰個豆豆咧係好有問題嘅。點解覺得即係女人對自己好就係教壞人咧？其實女人唔對自己好。倒數第一咪你好。女人唔對自己好，攞嚟做咩？係你好，你係咪啱先嗰個女仔？係咪我啊？係講嘢啊！咁你點解要？你都着啲衫褲啦，你都出去，你都出，快啲同佢離婚，你都出去揾一段屬於你嘅幸福啦。佢係光明正大去揾2+1，我仲要糾纏落去係咪？如果我唔同佢拜拜，佢
我要睇住佢同第二個女人喺埋一齊，睇住佢哋幸福，然之後我繼續喺度糾纏，我先至係對嘅，係咪？係嘅打個一，唔認同嘅打個二。你話俾我知，我係咪一定要咁樣作戰自己？我老豆老母生我出嚟，我就係咁樣作戰自己嘅，係咁樣自己委屈死我自己嘅，係唔係？你夠膽你連上嚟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自己有女。依家買咗台車係我個名下嘅，買多台車係你嘅名下嘅，咁咪你嘅咯台車。我唔要佢個車。咁你咪壓咗佢，當咗佢咯。梗係要啦！而家有啲乜嘢就立啲乜嘢去揾律律啦。佢個台車係未有俾齊錢嘅，每個月仲要俾錢嘅。咁不如唔好要啦，算吧啦。你自己仲有。咁你可以過戶，你可以揾個小律㗎嘛，姐姐。嗱，佢又唔夠膽啦，佢又 cut 咗落去啦，佢又唔夠膽啦。其實真係好，我其實好同情呢啲。嗱，我俾多幾分鐘你，因為有2個匿名連咪嘅，佢排住隊，我唔知道零首付定係點樣啊。呢台車幾多錢？你揾個小律嚟對清佢。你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冇辦法，你語言識別唔到嘅啦。我倒數第一咪，我連到你一次，然之後咧，因為人哋排住隊啊。喂，嗱，姐姐，嗰台車係零首付嘅係咪？唔係，佢俾好似一開始買時但係俾咗2萬蚊嘅。咁怕乜鬼啫？當鳩柒咗佢咪得咯。嗰台車仲要還到明年嘅2月份可以還通。我都話咯，叫佢俾錢你或者點樣，揾個小律分咗佢就得咯。2萬蚊一台車都唔係一啲咩靚車啦，要嚟做咩嘢？唔係佢俾咗首付嘅，揾個律師睇下點樣去分咗佢，賣咗佢。我之前都有試過，我同我8年嗰個男朋友呢，我都俾咗差唔多40幾萬買一台60萬嘅車，我冇俾到佢，到咗係我名下嘅，我最後係賣翻出去，攞翻部車賣翻出去，即係因為我唔知即係內地同香港有冇咩唔同。咁你賣咗佢咪得咯？咁鳩有錢嘅你個 Jasmine。唔係嗰陣時係好努力同佢開咗間公司，跟住咧我就日日翻工跳到隻劇咁樣，我仲有嗰啲咩抑咩鬱咩症咁。而家冇就得㗎啦，而家女人咧最緊要有2蚊喺度咧，你要乜仔都有，我同你講。我而家見到有啲人話啊，即係好似好物質咁，其實咧我而家我新揾嘅呢個男朋友咧，新期嘅車我唔知可唔可以賣㗎喎，順德佬唔可以賣嘅。揾人咧，你咪咁樣啦，揾屋企人俾咗後邊佢，然之後你自己乜嘢咪得咯？你寫借據借咗佢之後，你問個律師，然之後咧供完之後咧點樣咧賣咗佢？我哋香港就係好似供咗唔知幾多一個時段咧，咁你就賣得㗎啦。你可以問下㗎嘛，查實你可以問下㗎，直播間嘅人可唔可以唔見你有咩懂唔見你有，我聽唔明喎。問價格可唔可以賣嘅？你問收車佬先至知㗎，姐姐唔好可惜呢啲錢，你個人生唔值呢個錢㗎，唔止呢個錢係咪唔值啊？唔係可惜呢啲錢，我想齊呢啲錢還齊嗰啲車。俾乜嘢啫？你想多一時咧，你就蝕多1蚊，你好振業。瀟灑啲啦，你懂咩？阿振業。其實佢可以賣㗎，但係咧佢就係首先要攞錢出嚟補咗個按揭差價先咯。咁你咪補咗佢咯，仲有冇多錢同外家攞咗錢補咗佢，然之後賣咯。唔係匿名，仲有5000蚊，咪還咗5000蚊，佢咪成個賣咗佢咯。評估下啦，你評估下啦。係啦。匿名姐姐，匿名嗰個靚，我想問下你其實你自己有冇啲咩儲蓄，或者你自己有冇啲咩揸拿喺手㗎？佢有冇儲蓄有冇揸拿都係佢件事嚟㗎啦。點講咧？呢個男人佢從來都冇俾過1分錢佢，係咪？你有儲蓄，你有揸拿嘅，咁你咪自己拎翻部車，跟住然後俾埋啲尾數咯。佢唔會俾多1分錢俾你，如果你個車款幾多，佢就轉幾多俾你。咁你想唔想要部車先？我唔要部車。咁你同佢傾，你叫佢賣咗變成夫妻共同財產。你想佢俾錢你啊？你睇下後續嘅費用有幾多？你問下。然之後咧，你揾親戚一次過咧付咗佢，然之後咧同佢分咗佢啲錢。明？佢台車又係好殘嚟嘅，撞到好爛嚟嘅，賣都冇賣到幾多錢嚟嘅。咁唔好要啦。其實靚女，不如我咁樣啦，專注翻我自己度啦。即係而家呢一刻。人哋都講咗啦。你繼續糾纏都冇用，你28歲。而家呢一刻，我都係29歲，我啱啱先過咗即係啱啱先過28歲嘅時候，你一樣年紀嘅咋。專注落自己度，唔好去俾一個咁樣嘅人繼續拖垮自己。呢個第二，做女人就係要企翻起身。我呢一個人生點樣都會有幾個渣嘅人喺你即係生命當中出現嘅。咁咪當自己上一堂課咯。其實每個人生都要上完呢一堂課，你就會有下一堂課。如果呢一堂課你上唔完，你呢一堂課你上唔完，你下一堂課都係一樣會有一個渣嘅人咁樣對你。咁唔通你成世你就同啲人一齊喺度
累鬥累拖垮自己，搞到自己企唔翻起身，然後永遠都喺一堆渣嘅人身上面揾責任，唔係㗎，唔係。係你先至28歲，你真係好嘅。我同你講，你30、40歲咧，你就冇唔值錢嘅。你28歲，你仲有10幾20萬禮金，我隨便便我將你嫁咗出去，我都可以收到一筆禮金。講真嘅，呢筆錢。其實個天對你好好啊！你而家乜嘢責任都冇，你而家冇小朋友，你淨係需要專注落自己度。佢既然做到咁光明正大嘅時候，其實講真，大家都唔會有好結果㗎。不如咁樣啊，我送首歌俾你，等你華麗轉身啦。佢話佢冇出街，因為係我睇到佢手機話佢出街。佢每一次過嗰個女嗰度，佢就話上班。每一個都要兩三日。其實佢認唔認都唔緊要㗎啦。係啦，咁你糾纏都冇用㗎。我整首歌俾你聽好過啦，係咪？就心知肚明。阿姐姐你自己衡量，因為該講嘅都講咗啦，送首歌俾你。呢首歌叫做《回家的誘惑》，你唔好變成好似阿林品如咁樣就得啦。女人應該要華麗轉身嘅，好唔好？冇錯啦。送首歌俾你好唔好？然之後放你落去，你喺車間。送首歌俾你。嗱，有冇人聽我？你哋車間有冇人聽我直播㗎？冇。嗱，咁我你冇就冇啦嚇，送首歌俾你好唔好？嗱，送首歌放你落去嚇，呢首歌叫做《無法原諒》，嗱，放翻你落去 Jasmine 嚇。好，拜拜。Thank you。